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實例，點樣用呢個波段買賣嘅策略嚟做呢個美股。咁我第二集已經有分享過呢個波段買賣嘅策略啦，就係你揀一隻股票，咁我就揀咗呢個百度啦。咁嗰陣時百度我係要玩港股嘅，咁港股我嗰陣時做買賣咧，如果用港股買賣咧，就會收比較高嘅一個佣金手續費。咁買入大約如果用10萬蚊嘅例子啦，咁就大約86蚊、87蚊嘅手續費。咁賣出都係差唔多呢個價錢。咁買入賣出嗰個成本交易費就好高。咁今日我就示範咗一個實例啦，就係琴日6月1號做嘅一個實戰啦。咁啊買賣一個百度，咁同一日買，咁同一日賣，個策略應該點樣做咧？同埋我個波段買賣策略係應該點樣做嘅話，今日就會講解。咁首先咧，我5月27號先開始轉咗做副圖嘅。咁我因為嗰陣時拍咗個短片係講波段買賣，咁啲人就會話其實你可以用呢個副圖去買賣。咁嗰時只係提港股嘅啫。咁我嗰時去研究原來美股嘅買賣會平好多。咁之後我可能經過今次嘅話，我會轉做如果百度嘅話咧，我轉做去用美股嚟買賣。咁首先係入錢啦，入錢嗰個第3集都講過啦，俾佢扣咗一啲手續費啦。即係我哋係入15蚊嘅，但係有啲銀行會扣咗手續費。咁嗰一集第3集已經講咗點樣會防止點解會扣手續費，同埋點樣去防止去扣呢個手續費。咁今日唔講啦，如果有興趣可以去聽。咁之後就用呢個中銀入翻呢個數出嚟啦，咁啊冇扣到手續費嘅。咁佢副圖有樣好咧，我覺得佢有樣好咧，就可以做呢個現金寶嘅。現金寶咧就係你有多餘嘅資金咧，佢就會自動咁樣去扣咗去做現金寶。咁啊回報都唔錯嘅，回報有3.23厘到啦，3.2同埋3.3厘嘅回報啦。咁啊每日佢自動去做嘅。咁你呢筆錢可以攞嚟做買賣嘅。咁我6月1號咧就掛咗單啦。咁副圖有樣好咧，掛單咧佢就唔使日日掛嘅。咁佢只要咧你預先，我之前就掛咗係呢個83蚊，咁就買呢個百股嘅，咁佢就可以永遠掛住喺度嘅，直至到你會切單為止。咁啊掛咗喺度啦，咁用83蚊買呢個100股嘅百度。咁當佢交易成功之後咧，咁你會見到手續費啦。咁其實就收咗呢個1.3嘅手續費嘅美金，咁即係10蚊，差唔多10蚊度啦。10蚊同你百幾蚊嘅手續費，你可以睇到分別。咁佢買入之後咧，我就會再 set 一個長期嘅單，就係以3蚊為單位啦。因為我而家嘅美金唔算多啊，所以每3蚊我會做一個單位買100股。咁我都計過嘅，買200股係佣金係最細嘅。咁我而家係用100股嚟玩咗先啦，因為我想多啲交易，因為佢副圖有好多好得意嘅，副圖佢會俾一啲現金券俾你嘅，即係現金卡。咁我而家有20蚊嘅免費用，咁免費買賣都可以免咗個佣金。跟住咧，我就會 set 咗每3蚊為單位啦。咁你一買入嘅話，我就會 set 最買入就係127蚊啦，就買入。同時我會 set 賣出133蚊啦，即係3蚊做個單位咧就賣出。咁我唔知幾時會成交嘅，總之我係 set 好咗。咁啊永久嘅，呢個 set 好咗永久嘅，永遠就喺度做噶啦。咁呢個賣出啦，賣出嘅時間就係好夜啦，即係去到3點幾先賣出。咁嗰陣時我已經瞓覺啦，我已經唔使理佢啦。咁我 set 定擺咗喺度，咁佢就誒3點鐘之後做3點鐘就已經賣咗佢啦。咁我就嗰個賣咗嘅手續費咧就會係都唔會賣多啲手續費嘅。咁樣呢個就係手續費啦。咁你發覺加埋埋嘅手續費都3蚊到，都唔使3蚊咁樣，咁就可以即係壞來美金都係20零30蚊咁樣就可以完成一個買賣。咁可以賺咗大約3蚊100，即係300蚊嘅一個美金。咁我發覺呢個嘢，呢個做法係比起我喺呢度買呢個港股嘅百度咧係好好多。咁日後咧我就會轉去美股買呢個百度嘅，同埋我淨係玩一隻股票咯，其他我都唔再去玩啦。咁啊專做一個百度嘅股票啊。呢個唔係冇任何嘅建議同埋一風險，即係免責嘅聲明啦。咁百度只係一個例子嘅啫，
第二集我已經講過啦，你可以自己揀你最想要嘅一個美股嘅股票，咁啊完全冇構成一個鼓勵你買賣嘅一個建議嘅，純粹係自己嘅經驗分享。咁如果中意呢個頻道，可以訂閱，未來同大家分享更加多。拜拜。